所以我覺得如果大家嚟廣州市場嘅話咧啊，咁所以我覺得咧，如果大家嚟通人市場嘅話咧，就可以。講到韓國傳統市場咧，大家就會諗起呢一個廣藏市場同埋望遠市場啦。但係咧，今日就唔係同大家介紹呢兩個市場，而係要同大家介紹一個擁有80年歷史嘅傳統市場——通仁市場。呢個市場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用銅錢去交易啦。咁咧就首先買咗啲銅錢先啦，然後咧拎住啲銅錢咧就去買嘢食啦。咁佢就會俾一個一次性嘅便當盒你，咁你就將買到嘅嘢食擺喺便當盒入面就得㗎啦。咁因為咧呢一個市場咧同其他市場有啲特別啦，咁所以咧我今日就準備咗5個小貼士俾大家啦。咁大家咧如果嚟到呢個市場嘅話咧，就可以輕鬆咁樣去體驗啦。咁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我哋呢一個銅錢交易之覓食之旅，勁 Q 口。呢個市場嘅入口咧，同其他市場冇咩唔同啦，都係一入到嚟就見到啲乾貨蔬菜咁樣啦。咁我哋一路向前行咧，就會見到嗰個古街民族 center， 然後喺嗰度咧就可以買到銅錢啦。我見他那上子里擺牛肉馅耶。哦，我知。哦。왜냐면광장시장은관광객들이많아서그렇군요여기는더편하게구경하고먹을수도있어아그럴수도있어요맞다여기는고기만족센터그러면就可以上二楼就可以换到铜钱啦佢以前咧係俾嗰啲一次性嘅便當盒啦，而家咧可能因為環保啦，跟住就俾呢一啲咁樣嘅可以重用嘅便當盒我哋。佢500won可以換一個銅錢啦，咁我哋每人咧就換咗10000won咁樣嘅。第一個小貼士就係每人咧至少要換10個銅錢以上。而家仲多咗呢樣嘢，攞住張收據咧，一陣間食完之後你就可以去換禮物，雖然唔知道有啲咩禮物啦。第二個小貼士咧，就係咧啱啱見到咧，佢嗰個銅錢嘅服務時間咧，係呢個平日咧就係11点至到晏昼3点啦，跟住假期咧就係11点去到晏昼4点。咁如果大家想體驗呢個銅錢交易嘅話咧，就最好唔好太遲嚟啦。雞蛋哪裡 get？ 好像芒果，芒果糯米。嗯。哇，好似食放題咁樣，我有勁多咯。咁第三個 tips 咧，就係咧最好就同朋友一齊嚟呢度啦。咁嘅話咧，就可以大家一齊 share 啦，就盡可能食到曬呢個市場有嘅食物。佢呢度除咗有2楼之外咧，佢仲有3楼可以俾大家坐喺度食嘢嘅。咁啱啱咧，我哋就喺度買咗拉麵啦，拉麵都係用銅錢去換嘅。仲有一樣嘢咧，就係第4個小 tips 咧，就係呢度咧，除咗有拉麵可以買之外咧，樓下2楼咧亦都有咖啡可以買嘅。咁咖啡咧都係用銅錢去換就得啦。刚才我们用铜钱去换的时候，我忘了用手机去拍，好像还有剩一两个。잘먹겠습니다맛있겠다이거빨리먹어야돼아이고이거맛있는아이고이거3초안되죠괜찮아떡갈비맛있는데전주유명한떡갈비보다더맛있는것같아 OK， 我哋食完啦，超饱咯。第5个小 tips 俾大家就系咧，如果啲铜钱用唔晒嘅话咧，系可以换翻做钱嘅，咁就唔担心话要拎翻啲铜钱翻屋企做纪念咁样啦。我哋咁样4个人每人10000won咧，其实系好饱咯，个份量系好够咯。我觉得整体嚟讲咧，佢个味道系 OK 啦，然后系嗰啲好传统嘅味道咁样啦。咁当然因为佢好多食物系一早已经摆咗出嚟啦，所以有好多食物都已经冻咗。如果系新鲜整好，然后即刻买嘅话，应该会好食好多。咁大家如果嚟韩国传统市场嘅话咧，就可以嚟呢个通仁市场嚟体验下呢个特别嘅铜钱交易咁样啦。咁今日呢条片咧就嚟到呢度，如果你都中意我呢条片，记得 like 同埋订阅个 channel， 仲有 follow 埋 IG。咁我哋下条片再见啦，拜拜。Ready, go!
손난로 보조 배터리 이쪽에서 받으시면 돼요. 감사합니다. 因为呢这个市场最近搞紧活动啦，一开始我哋买铜钱嘅时候咧，个个人都同我哋讲话拎个收据咧就可以嚟呢一个市场嘅入口咧就抽奖啦。咁啱啱转个盘之后咧就攞到呢一个电子暖包咁样啦，跟住其他朋友咧就攞咗呢一个尿袋。follow 他们 IG， 然后他们第一篇贴文按赞的话，就有机会抽到这个东西，是免费的。对对对，是不知道什么时候结束，大家就快点来吧。如果想要这个礼物的话，那你这影片就要赶快来吧。好，安妞。